40題佢就話咧 PQR 係個四面體，即係三角錐體嘅 base 啦。OK，然之後佢就話 Q 係 vertically below S 嘅，即係咧呢個係一個直角嚟嘅。OK， 跟住再睇到喎 PQR， 我呢個都係90度，QPS 係30度，然之後 QRS 係45度。OK， 呢個45即係呢個都45㗎啦喎。呢個36其實即係呢個60啦。佢問我哋 cosine angle PRS 係幾多？即係呢一隻角。OK， 咁呢題個重點咧就係咧一條邊都冇，其實你係好難計到數嘅。OK， 以呢一種 MC 啦，特別係 OK 一條邊嘅實際長度都冇嘅話咧，求其作一條啦。你作大啲，你只會令到個圖放大啲啫。你攞個放大鏡放大個圖，唔會放大咗隻角㗎，隻角都係咁多㗎咋。OK， 佢問你角啫嘛，係咪？咁所以例如我就作 QS 係1啦，咁然之後 QR 都係1㗎咯喎。OK， 咁我要揾到 cosine angle PRS， 即係其實咧，我想望住 PRS 呢個三角形啦。如果揾得晒三條邊就最好啦。揾唔揾到咧？其實揾到嘅。例如以呢個為例啦，1 square 加1 square 開方咪開方2咯 ，SR 揾到一條啦。繼續去到另一邊㗎咯喎，咁你有個1，咁你其實有能力可以揾到埋另外兩條邊嘅。例如 PQ 咧，我就可以用 tangent 30度等於1除 PQ， 咁你撳計數機咧，你就會計到 PQ 係1除 tangent 30度，即係開方3。跟住再去到 PS 咧，1 square 加開方3嘅 square 再開方，就會計到係2㗎啦，即係呢個係2啦。咁繼續㗎咯喎，咁然之後去到最底啦，個 PR 咧1 square 加開方3 square 再開方，即係又會計到係2啦。咁你就會發現咧，其實呢個咧係一個三角形啦，等腰三角形嚟嘅，三條邊咧我哋都有晒㗎啦。OK， 我哋要揾嘅係 cosine angle PRS， 咁啊用 cosine formula 咯。咁啊對邊寫先嚇，2嘅 square 等於2 square 加開方2嘅 square 減翻2，再乘翻兩條鄰邊，再乘翻 cosine angle PRS。今次咧，其實我哋唔使計隻角出嚟㗎，我哋要計嘅係 cosine angle PRS 嘅啫。咁所以我哋只需要將呢堆嘢調過去左邊，減完佢2嘅 square 減2 square， 再減呢個開方2嘅 square， 然之後再除翻呢個負2乘2乘開方2咧就做完㗎啦。OK， 咁啊打陣啦，我寫埋佢啊，就會計到咧應該係減過曬過去就係負2，就會等於4開方2再乘呢個 cosine angle PRS， 即係呢嚿嘢咧就係等於負2除4開方2啦。呢個係負啊 ，sorry， 最尾個負會變咗正嘅，即係2 over 4開方2。咁啊呢個真係等於邊個咧？如果你唔識做咧，撳計數機咧你就對得到㗎啦。OK， 嗱我真係做一次俾大家睇啦。OK， 咁啊分母有個開方2咧，你就大家都倍大翻開方2倍，即係2開方2除翻8。2同8約減，其實就係開方2 over 4嚟㗎啦。如果你識得呢啲運算咧，你就會計到係 C。如果你唔識得呢啲運算咧，暴力撳計數機，你就會撳到咧原本呢嚿嘢係0.353，係唯獨是同 C 咧係一樣嘅啫。所以答案咧就係 C。記住個重點係，如果個題目一條邊都冇嘅話咧，作一條邊，然之後咧你就會做得到啲 sin cos tangent 啊，計到角度㗎啦。